因為咧啟德嗰個站，啟德嗰個主場館得2條路嘅啫嘛，係啊，一個就係宋皇台，一個就係啟德啊嘛。咁咧，我哋睇完嗰晚嘅後邊嗰晚咧，嗰班人疏散嘅時候，一路喺度唱啊嘛，一路唱歌，而我係聽到嘅，即係我係就咁開窗聽到佢哋一齊唱壞習慣啊，係嘛？壞習慣，你有冇一齊唱啊？識唱嘅時候又一齊唱咁嗌翻落去，我又揮完嗰排，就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跟住同埋我哋屋苑，即係嗰個屋苑，即係我哋屋苑樓下所有屋苑嘅位置係停滿晒七人車嘅。哦，即係仲要係中港牌嘅，準備接同胞翻內地，因為頭先我哋上一集講就係個經濟啊嘛。咁其實而家我見到嘅就係啊，你有一個城市啦，即係可能演唱會啦。咁但係好似冇配套去幫佢哋疏散咯，佢哋唯一嘅可能性就係中港車，仲要我聽翻啲做中港車朋友講就係10點半散場呢，加埋塞車呢，加埋路程呢，深圳灣係未必趕得切咯，未必12點前過到去，係啦，可能12點你過1-2分鐘你都過唔到噶啦。